大家新年快樂啊！各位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，即係我哋呢條片係2025年先會，唔係喎吓2026年上嘅，所以就同大家講新年快樂啊！大家有冇倒數啊？如果冇，我哋而家一齊倒多數一次，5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Happy New Year！意義不明，三個傻咗嘅人喺度倒數，咩事？人哋隔離以為我哋咩事咁快提早，好笑咯！即係其他國家嘅時差都冇咁誇張，最多紐西蘭早我哋12個鐘。盡量要一日之內剪到條線出嚟喎。我上一集仲未出咯，好對唔住大家，因為就有少少問題出現咗。問題佢導唔出。係，總之仲有啊想講嘅係咧，上一集咧，我哋係點樣錄一半啊？錄到一半之後咧，阿軒個咪冇電，跟住我就成段 cut 走咗咯。跟住我可能會放上去 IG 咯，但係都係個咪質好差嘅。但係呢個故事又真係佢咁啱呢一 part 係最好笑嗰 part 咯，但係嗰一 part 就係冇咗個咪，跟住啲聲冇晒咯，得翻阿杜喺度一枝獨秀咯，跟住就係咯，再考慮放唔放上 IG 啦。By the way，一個禮拜冇見，即係阿邊我同阿杜同馬軒，我哋一個禮拜都冇見，有咩？最近有咩有咩有趣嘅事，或者係有咩事發生咗？有啊，係我連續4日發現我唔出屋企係可以生存到噶，我就係可以喺屋企修仙噶。咩啊？你 Covid 嗰段時間都試過啦。哦，咁唔計嗰啲唔算，Covid 係被逼無奈啊嘛。我發現咧，食完條法棍開始會病鬼咗嘅。我覺得唔關法棍事，係你個人問題咯。唔係，可能係因為嗰條法棍咧，就係嗰個麵包師傅咧，又唔戴口罩啦， cut 晒啲跟住之後咧整下細菌嘅時候，哈切哦，咩事？救命！我已經唔想 FF 到個畫面。跟住之後啲飛沫就噴晒個包度啦，一個包就跟多咗一粉滋味，導致到即刻流感。係咯，而家你有冇 feel 到嗰個過咗2日啦，2、3日，而家把聲仲係呢個樣。你冇 feel 到個法棍特別鹹，好似有啲回甘啊！佢個法棍咧係完整一條法棍，中間切開一半啦，再搽嗰啲咩消毒劑落去嘅。即係咪即係唔止你一個人會中毒？OK fine，咁我最近就有一件小確幸嘅事情發生咗啦。咁就話說啦，前幾日啦做冬啦，咁就同屋企人去咗一間 buffet 度食嘢啦。咁嗰間 buffet 咧就係我唔講食咩啦，反正就係一間 buffet 啦。跟住咧咁就係online order 啦，order 完之後就要啲服務員就送去你嗰度啦。跟住一送到過嚟之後咧，我見到個服務員，哇，好熟口面 ，OMG， 原來係我中學同學。但係咧，我同佢嘅關係就只在於係英文同班同學坐隔離咯。零交流，零認識，零 follow 對方嘅 IG。咁確幸喺邊度？確幸就係好笑啦，我喺度諗緊佢會唔會認得我係邊個咯。跟住嗰一陣時啦，我就同我表妹講呢件事，因為我表妹都喺我隔離一齊食飯啦。咁我哋就喺度傾啦。跟住咧，佢就係咁我就有試過同佢對望好幾次嘅，跟住都冇乜 feel 咯。即係有陣時可能對望咧，如果你哋會可能係互識咧，都會有少少 feel 嘅。跟住之後咧係完全冇 feel 啦。佢望我望佢係完全係冇嗰種我識你嘅 feel 啦。咁我就應該係佢應該唔記得我啦。跟住到咗埋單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就用員工優惠俾你。係啊，佢點樣？佢就 stop 咗話呢張單唔好俾住先，等一陣先。跟住佢就攞咗我哋張單去咗嗰個嗰個買嗰個 counter 度啦，即係收錢個 counter 度啦。跟住佢就整完之後咧，最後咧佢行過嚟問我你係咪讀咩學校噶？我話係啊。我係咪識你噶？我話係啊。跟住佢就俾個員工優惠9折我。Oh my god！係有少少好確幸咯。好正啊！點解我都識佢，佢冇咁樣對我？可能佢對你冇恩，唔係冇恩？我唔知啊，對我冇印象。係啊，冇印象。我同佢成日同一個科嘅喎，可能佢覺得你有錢唔使嗰9折咧。佢同你邊度同一科？讀同一科選修嘅喎，雖然唔係同一個班啫，其實互相都問嘅喎。我係啊，
佢同你邊一科選修一樣啊？化學咩？佢佢讀化學㗎，佢咪讀 P.E. 咩？佢化學㗎嚇佢讀化學㗎，㗎，佢讀 P.E. 嗰班。係啊，我嚇咁又唔同，所以佢係讀 P.E. 咯。我哋呢個啊，係啊，啱啱咪講咗咯。我成日見到佢，因為佢同我住同一層咯。我每次落街有時就撞到佢，之後一直諗咁熟幾個人咩啊？化學化補化成日就講佢嘅一齊補噶嘛。係咩？哦，係嗰係拔尖，唔好意思。邊個問你啊？又喺度轉？我唔知啊，總之其實，但係我同嗰個人係唔熟個咯，因為係冇交流冇 follow 對方 IG 咯，就係嗰陣時好驚訝，就係佢突然間俾個員工福利我咯，跟住就有少少我唔知點樣形容個感覺咯。點解我冇呢個待遇？我要重申一次，點解我冇呢個待遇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你，跟住就我唔知個感覺係點樣形容，總之就係好 amazing 咯，同埋我哋兩個又唔係熟啦，跟住佢又俾一個嘢我啦，咁但係我哋可能感恩印。感恩，咁可能呢次就係我哋最後一次見面噶咯喎，但係我哋已經係隔咗成年半年冇見過面啦，但係佢仲可以俾呢個嘢我咯，就有少少 amazing 咯。跟住事後我有諗要唔要翻去 follow 佢 IG， 但係 follow 咗佢 IG， 因為佢係 privacy account 啦，咁我要申請噶嘛。跟住我心諗，我申請咗，佢 apply 咗，但我哋又唔會有交流，之後又唔會見到面。其實可有可無咯，跟住我就最後冇 follow 佢啦。但係成個經歷係有少少，我唔知點樣形容。我嘅詞語好貧乏咯。 Amazing，我淨係識用 amazing 去形容呢件事，同埋 amazing 開心小確幸。哇哦，多謝大家，確實幾驚喜啊！確實幾確幸嚇。真係咁你要檢討下啦。你同佢咁 friend，last day 一齊影相，跟住佢仲要冇俾員工節你。Stop，我覺得可以去第二個話題啦。唔係會唔會係因為佢今個月咩員工福利好似係一個月用一次嘅啫嘛？可能佢今個月冇用過，跟住就俾咗我咯。係咯，都年嗰陣時都月尾啦。係啊，唔好喊，唔好喊，不要哭啊 ，baby don't cry。 Tonight，最主要我同佢食我食嘅時候咧，其實一班人全部佢都食嘅。可能就係因為你班人啊，即係全部都識到，唉，唔想俾個 discount 你哋。即係可能有咩新仇大恨。我難以評價。OK，好啦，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 topic 啦。睇原來頭先嗰個唔係我哋嘅 topic 嚟㗎。唔係咯。歡迎大家翻到嚟 hea 住講 hea 住聽，我係阿 Lam，我係阿杜，我係阿謙。點解今日個次序變唔係，咗嘅？我諗住講嗰陣時，你講咗就，我等緊算啦你我等緊你。係停咗一秒，跟住之後我係阿杜，但係平時係順住佢噶嘛？乜嘢啊？咁我哋今集嘅題目就係回顧上，你做咩鄉音都出晒嚟啊唔？好意思。咁我哋今集嘅題目就係回顧我哋今年香港發生過嘅新聞。第一樣嘢，我哋即刻嚟回顧一下我哋今年2025年喺香港有咩大小嘅事發生過。首先，我哋嘅資料係來源於學友社嘅。做咩搶我？你講啊！你講啊！你唔係好想講咩？學友社嘅，嚟自學友社嘅第24。吓！你擘大眼講大話34啊！我哋資源來源就係嚟，我哋嘅資料來源俾翻我就係講啦，好嘛？嚟自學友社第34屆全港中學生10大新聞選舉入面提供嘅30個新聞。係嘅，我哋會揀10個出嚟。唔係，我哋
我哋會揀10幾個比較貼合我哋生活嘅新聞咯，去探係啊，討跟住再下。加翻少少我哋自己新聞係，即係會加翻少少我哋入面冇，但我哋都覺得好大件事嘅新聞咯。咁第一樣嘢就係、第一個新聞就係外賣平台戶戶送撤出香港。我覺得唔係好關我事，因為我好少用外賣平台咯。我都唔太關事，我都唔用。係超關我事咯，因為呢條眾所周知啊，你星期六日唔出街噶啦。最懶就係你啦。我就係會宅在家中啦，仲有我連搭 lift 落樓下買個嘢食都懶到咁啦，跟住我就會用外賣平台去買嘢食咯，跟住就咁戶戶送係我以前用開嘅嗰個 app 啦，咁直至到 Kita 出咗之前咧，我都係用緊 Deliveroo 咯，因為 Deliveroo 係平過 Foodpanda 咯，跟住我就會用 Deliveroo 啦，同埋係咯，總之就係咁樣啦，跟住就有少少 amazing，竟然因為係我自己唔用啦，但係其實普遍都出街都見到好多 Deliveroo 嘅外賣員啦，就以為好多人用啦，點知突然間就撤出咗香港，即係都冇考究係咩原因啦，但係我估都係因為太多人用 Kita 咯，因為 Kita 真係好抵咯，佢冇加勁多價咯，但係而家因為可能 Deliveroo 撤走咗啦。Kita 都開始猖狂啦，都開始貴勁多咯。競爭對手減少咗啊。係啊，跟住就加價，即係本來好似我哋平時飲開 More Yogurt 噶嘛，係啊，跟住現場買係33蚊一杯火龍果奶昔啦，嗯跟住喺 Kita 好似50蚊一杯咯，哼，係我就 O 大嘴咯，即係佢唔係每間都係會加咁貴嘅，但我唔知係個 app 加定係嗰個公司，即係嗰間我哋要買嗰個外賣嗰間公司價咯。好，到第二個，我覺得呢個都好係全世界都關注緊嘅新聞咯。就係地震傳言流傳，入旅遊業受影響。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咧，如果你想去日本旅遊，你都屋企人會講，即係呢個地震啊，你咪過去送死。就係源自於就係源自於一個日本嘅漫畫家啦，就係佢係一個預言，即係唔知可唔可以話預言家係話佢啦，佢就係會發夢啦，發夢就會夢見未來嘅畫面，跟住佢就會藉此出一本書或者漫畫啦，佢就係日本漫畫家龍樹亮啦，咁就出咗本書，一本漫畫叫做《我看見的未來》啦，就係話日本咧會喺7月5號大地震，咁就會咩地震完之後就會將台灣同香港連埋一齊，或者係跟住成個日本好似淹沒啦嗰啲啦，跟住就鬧到好大咯，沸沸揚揚咯，就係大家都可能又會唔去日本啊，跟住住喺台灣嘅人又會話離開啊，跟住日本嘅人都會離開日本啊，咁就好多香港嘅人都唔敢去日本旅行咯，因為咧佢之前畫嘅漫畫咧，好多個預言都係應驗咗。應驗咗啊！所以呢個今次嘅呢個佢漫畫所畫嘅呢個預言嘅呢個地震咧，所以好多人都會相信係會有呢個發生咯。係啊，大家都好驚咯。跟住，但係其實我哋身邊嘅人咧，即係有2個我哋學校嘅老師啦，跟嗰陣時中學嘅老師都有去日本咯。跟住咁啱都俾新聞台採訪咯。哦，跟住我哋啲師兄就 cap 咗個 IG reels 咯，跟住不斷咁 day 1、day 2、day 3、day 4、day 5咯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仲親身去訪問咗佢。係啊，係啊，之後我哋趁住我哋得閒啦，翻去探老師啦，就親身去訪問呢位老師嘅感想。我哋即刻神還原咁樣行去話，你覺得今次去日本你有咩感受啊？跟住即刻問翻佢啦，跟住佢又即刻同我哋一齊玩翻話，咁我都覺得豁咗出去噶啦。第3個就係呢個熱氣球節載客牌照未獲批，取消升空嘅體驗。你個斷句係啊，佢個斷句斷得有少少聖誕，sorry，熱氣球節
乘客牌照未獲批獲批。sorry，我再講。係有咩咁大件事？好似嗰啲頒獎典禮嗰啲咧，第34屆金雞獎唔得，係咁第34屆金雞獎。我點解講多次？第三，唔係第34。熱氣球節載客牌照未獲批，取消升空體驗。就係講緊有個熱氣球嘅節啦，咁就係個牌照就冇獲批啦。咁有個師奶就喺度，我知嗰個嗰個好 hit，嗰個即係好 hit，我唔記得咗佢點樣佢話鬧咩啦。軟嗱嗱咩cut 咗個細路仔嘅補習，特登行過嚟玩氣球啊嘛。係啊，總之就嗰個即係嗰位家長咧，就係特登帶小朋友過嚟玩，但係過到嚟咧，俾晒錢啦，俾晒所有錢啦，但係佢係寫明包含啦，但係過到嚟又話唔俾玩咧，咁即係白白嘥咗錢咯，跟住就好大聲咁樣，咁啱又有電視台採訪，嗯哼，跟住佢就捉住啲電視台，唔係，咁就俾啲電視台捉住啦，跟住佢就借此機會就喺度，電視人捉住，即係佢捉住你採訪噶嘛啲電視，即係唔係即係物理上嗰種捉住，即係嗰種叫你停低接受個採訪嗰個捉住，電視台啲人，係。係啊，跟住因為你啱先講電視人，有，sorry，咩跟住總之就係趁嗰個機會就喺度發泄啦，同埋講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啦。咁佢講得好啱，好中 point 咯。跟住就即刻勁咁爆紅咗咯，嗰個家長。跟住同埋佢個仔仔嘅表現，同埋佢老公嘅表現都好，即係佢仔仔係好貼心咯。有冇睇啊？即係。我有睇個阿啊，媽鬧到面紅耳赤啦，個仔就話飲啖水先，媽媽。咩？我覺得佢係開心於呢個唔使補習咯。重點唔好放喺嗰個仔仔度先，咁就係，反正就係呢件事就係好紅啦，紅極一時啦。咁個媽媽都做埋 KOL 咯，吓真係啊，有啊，咩成日探店嗰啲咯。好啦，跟住到第4條新聞，今次邊個講？我唔識讀英文，我唔知嗰個名。網紅 ISOSpeed 訪港，引粉絲線上線下支持。sorry，就係一個好似好多 fans 嘅網紅啦，真係好多 fans，唔係好似好多。係真係好多 fans 嘅網紅啦。咁佢就係喺度遊各地啦，咁去完中國就嚟香港啦，跟住就佢紅嘅點，我覺得係白卡聯盟咯，因為白卡聯盟咧，佢做咗好多好癲嘅行為啦，咁就嚇到 ISOSpeed 有啲驚咯。跟住就我覺得好失禮咯，睇到我都好驚，我覺得成件事好失禮咯。即係整到香港嘅形象差咯。係啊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多 fans 嘅網紅啦，咁佢嘅 fans 咧，即係其他地方嘅人咧，都會睇呢條片啦。咁佢見到呢度嘅人咧係咁癲咧，咁佢就會打消咗嚟香港旅行嘅嗰個想法啦，或者係令人哋覺得原來香港人係咁噶，嗰就會覺得好影衰我哋香港咯，就覺得咩事啊？即係陀水膠。係啊，即係我知，咁我都有去 follow 白卡聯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哋係為咗紅而喺度做啲癲咯差事咯。係啊，但係就有少少唔顧場面咯。即係你平時淨係喺旺中喺兆萬嗰度癲，我都覺得，唉，咁其實你中意做咩做咩啦。但係你而家喺一個國際嘅舞台，可唔可以咁講？總之係一個好多其他地區地方會關注嘅地方，你咁樣做就有少少影衰香港呢個地方咯。你哋覺得咧？我覺得真係咯，我想講，我嗰陣時見到，即係成日 IG 碌到佢啲片，即係喺度，特別係去廟街嗰度，嗰陣時嗰啲咩啱晒大口要嗰個網紅餵俾佢食，係啊，之後我哋嚇親到，使唔使咁咧？其實真係過分得滯係啊，咯。真係
邊個講？好啦，咁之後就係第5條啦，就係我哋開業40幾年嘅呢個首創冰皮月餅嘅大班西餅結咗業。Oh Oh no！ no！我真係要好冇咁多西 sad 餅食啦。係唔係重點唔係西餅，重點係係冰皮月餅。啊！我哋今年嘅中餐係冇得食大班咯，跟住我哋係係啊，周圍喺度揾冰皮咯，跟住最後係買咗美心美心，我都係。我哋唔係一齊買哦，嘅。係喎，我哋一齊。呢件事係勁錫咯，因為畢竟冰皮月餅即係誇大啲講，都係我哋童年回憶咯。係啊，之前好似都係食大班嘅比較一直係多啊嘛。食大包，我記得好佢似。佢嘅嗰個價值就等於端午節食粽咯，即係我知月餅係有好多種，有冰皮啦，有五仁月餅啦，有啲咩雙黃白蓮蓉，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啦。但係我自己會比較中意食冰皮冰皮月餅咯。我都係。係啊，冰皮嘅月餅佢嗰個味道真係好多元化。係啊，又有芝麻味啦，咩楊枝甘楊枝甘露露啦，啦，好多味啊，同埋我中意食凍嘢咯。係啊，特別嗰個同埋雪到好硬嘅時候，又咬落去又好似食雪糕咁嘅味道，係咪？未至於食雪糕我又冇咁嘅，少嘅，我純粹覺得即係佢冇正常月餅咁膩咯。係。總之就係一個我哋嘅童年回憶走咗咯，係咪？係咯，即係因為你一講冰皮月餅就諗到咩啊？大大班班，但係而家大班就冇咗啦，所以就有少少 sad 同遺憾。冇得食大班冰皮啦。我見到人哋上網喺度炒大班冰皮月餅，有見到。食嗰啲之後一個攞出嚟賣一個百幾蚊，係啊係啊，之後我就諗，早知我就上年中秋節留多啲唔包。係，但係你俾我哋講到咁咩啦？但係其實買完啲大班冰皮都係放喺雪櫃唔食嘅，係啊，即係會留到下年，即係可能9月中秋節買嘅月餅，你端午節仲未食咯。之後我阿媽就喺度鬧，我話唔會，我買翻嚟你哋又唔食，會我唔買你又話我唔買。係啊，yes，exactly 就係咁。咩？我屋企正常嚟講，端午節未開始已經食晒噶啦。吓？端午節係食粽，唔好意思，中秋節未開始已經食咗噶啦。唔係我成日都唔知幾時先開始食粽，幾時先開始食月餅咯。以前就有一種，因為以前係我都唔係好識呢啲嘢啦，咁即係知道哦，中秋節要食粽，中秋節要食月餅，要食燈籠，啊係都可以。中秋節食月餅，跟住端午節食粽，跟住之後但我都唔知係元宵，元宵食元宵嚇湯圓，元宵咁食元宵咩？元宵係一種比湯圓大嘅一嚿嘢。我唔知喎，我淨係知湯湯圓。圓。即係咯，但係就係唔知幾時先，即係我哋要正日食啊，正日後先開始食啊，定正日前已經可以食咧？我有一個結論，係想食就去食。係，我而家都係咁講，係啊就有少少西人咯，即係面即係冇所謂啦，唔使俾嗰個嘢限制住咁樣咯，就係諗住幾時中意食咪食咯，咁就係咯。我想講咧，我今年咧，因為冇上大班嘛，之後我阿媽喺度買美心啦，之後佢買咗好幾個翻嚟啦，即係我諗住食嗰陣時已經俾佢哋食晒啦，笑死，得啦，下一個啦，下一則就係關聲超強，佢都唔係好大聲嘅。我驚我呢個咪會收。下一則就係超強颱風華加沙襲港，3人觀海觀浪， 3人觀浪墮海遇難，但我哋嘅重點，獲救，啱啱講咩啊？遇難，對唔住啊，有咩問題？你哋有咩問題啊？你哋我哋偽造新聞嚟㗎。 sorry 眼大睇過龍，但係我哋嘅重點應該係 focus 喺華加沙襲港咯。但我想 mix 埋我哋後面嗰條半月5次黑雨，創歷年最多，跟住多處水浸，礙市民出行。我覺得想兩個加埋一齊講咯，就係兩樣嘢都係同一個月發生噶嘛，就有少少係咪要世界末日嘅感覺咯？有 feel 有 feel，即係話成日嗰啲，即係話成日嗰啲咧，即係話
電視劇咧，就咪話咩世界末日啊，咩海平面上升咗話即係話嗰個反正就係嗰啲睇嗰啲世界末日水嘅，災啊，係嗰啲世界末日嘅可能片咧，都會講話落大雨咯，跟住就話咩落足成年啊，話冇停過嗰種咧。係啊係，但係有少少驚訝咯，竟然突然間落咗5次雨咯，就有少少 Oh my God，係咪世界末日啊？好驚好驚！我哋而家咪要去火星吓？，by the way 就係都幾驚咯。即係從前未有過嘅體驗咯。係啊係啊係啊，跟住小枝節就係咁停課啦，跟住我哋停完課就係咁要補課咯。係，確實係，係咯，搞到我之後要補成個星期嘅補課。啊哈，好麻煩咯，我會講。佢要不停喺度約你之後嘅時間咯，之後你要呢個其他，再一科嘅老師約咗你，然之後其他科老師又同你搶呢個時間，好煩。啱啊，跟住就咁樣連續勁多日瞓喺屋企唔出街，跟住之後就下則新聞就係本學年起取消學生津貼，引家長不滿。確實幾不滿，即係唔止家長不滿咯，我都好不學滿。童都好不滿咯。即係佢呢啲筆錢，如果你俾埋津貼我可以用津貼嗰筆錢去補習，或者係買更多嘅學習嘅資源啦。但係你而家 cut 咗啲錢啦，跟住搞到我哋嘅開支又變多啦。咁可能就冇咗錢去補習啊，或者係買嗰啲學習用嘅嘢啦。但係即係雖然咁講，但係之後嗰個學習上面嘅負擔會上升咗。係啊係啊，即係可能我哋學生對用錢嘅概念都唔係好多啦，但係你見到屋企人係不斷為你而使錢咧，但係佢哋又唔係好承受到咧，有少少愧疚。係啊愧疚。即係原本就好似唔太夠錢啦，而家仲取消咗個津貼，就好似雪上加霜咁樣。係啊，特別係嗰啲低產家庭啦，即係已經係翻工，可能翻幾份工去養你啦，但係突然間咁樣取消咗個補貼，要可能會翻更多嘅工啦，即係又唔敢去旅行啦，又冇請假咁樣不斷咁做翻工啦，就有少少，即係我知香港赤字啊嘛，嗰個經濟，但係財政赤字 yes，但係唔應該係呢啲地方 cut 係啊咯。啱啊，下一集。即係話點講，你都係民生教育都係最重要嘅一個項目噶嘛。即係話冇可能係呢個同我 cut 去唔從其他嘅地方 cut 咗咯，係咪？唔太合理嘅講緊係。啱啊，即係有啲不必要嘅嘢可以 cut 咯，但係唔應該 cut 喺啲必要嘅嘢上面咯，即係咯，即係可能對佢哋嚟講，佢哋有錢可以供個仔翻學，或者係有啲冇仔嘅冇女嘅，唔使供人嚟翻學嘅，可能就不痛不癢，佢咁樣會更加降低個生育率嘅問題咯。因為真係生仔而家要好多錢，一定要好多錢。因為你養個小朋友都係數以幾百萬去計噶嘛，如果你長期計落嚟嘅話，嗯哼，你又 cut 我錢，跟住我又冇錢，咁我哋點樣生仔先？即係咁講，我本來就驚我負擔唔起嘅，你而家仲 cut 咗 budget，又要話咩？冇錢唔好生仔，又要提高生育率，跟住又要想有啲美好童年，跟住你又要 cut 我 budget，唔知想點。我真係接。我覺得呢件事同我哋即係比較似有關聯嘅係應該係我哋 DSE 咯，係即係因為 DSE 我哋考咗冇攞，我哋係最 feel 到，即係又多一筆錢要交，就覺得即係之後讀書都即係可能係我係有少少更加愧疚啦。畢竟即係我屋企人成日都話，唉，又要俾勁多錢你去讀書啦，唉，佢咁樣去捱，跟住就會有少少。有啲對唔住佢哋。係咯，即係，唉，sorry，我下世投胎做你仔，我再努力讀書。即係點講咧？雖然香港係呢個義務教育啊嘛，係咪？小學
幼稚園到呢、個中學啊嘛，中學，但係你買書都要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何止買書，仲有啲咩其他食雜費飯啊、雜費啊，雜費啊、補習錢啊，即I mean，即每個人都唔同嘅，但係盡量咁樣，即我對我哋嚟講啦，就買書啦、買練習啦、補習啦，跟住買嗰啲咩地理王啊、歷史王啊，係啊，嗰啲咩精讀書啊，嗰啲咩課外讀物嗰啲嘢啊，勁多錢，又要買 iPad 啊，跟住又要買最新手機啊，呢個另外計啦，因為佢而家推廣嘅係呢個電子化啊嘛，即係無紙化嗰啲學習啊嘛。嗯哼，即係你相應嘅你啲電子產品都會增加啦。係咯，買完 iPad 我又要充電，跟住充電之後點啊？電費又上升，有啲扯得遠啊，有啲扯得遠啦。咁我就下一則新聞。下一條就係太空遊，正名依托迷之，揭其危險本揭質。其係嘅。我覺得呢件事，我都想講，我有個經歷就係話咧，我細佬參加咗嗰啲咩毒品比賽啦，毒品比賽，吸食毒品佢買嗰啲企下唔剔嘢嗰種，禁毒係禁毒比賽，唔係毒品比賽鬥級嘢鬥剔嘢。真係嚇親人啊！即係咧，我細佬就攞咗個獎品翻嚟咯，之後佢就話我攞咗包太空油翻嚟啊！佢攞咗個 file，之後佢就話佢條題目係你知唔知太空遊嘅真名係乜嘢啊？之後即係反正個題目係咁樣，之後我細佬就答到係依托迷之啦，係之後就嚇親，你點解知㗎？之後因為我食過啦，唔係，之後我細佬就我覺得佢一咁講，阿哥係咪唔睇新聞㗎你？即係佢就話，因為新聞成日播到咯，之後我而家先知咯，其實我都係啊，唔係我係佢講我先知咯，我係知得我成日唔記得佢個名咯。我係唔知啊，即係不過咁樣都睇得出，其實佢即係點講咧？佢散播幾遠，係啊，即係細路仔都知。唔係，因為細路仔都知點解咧？因為太空遊出咗嗯哼，之後，就開始好多嗰啲戒毒或者係企硬唔剔嘢嘅趕咗學校去舉行咯。更加多，你見唔到啲 banner 咧？嗯哼有街又貼啦，學校又貼啦。跟住我讀 VA 噶嘛，跟住我哋學校咧又要 join 出面啲戒毒比賽啦，即係畫幅 banner 畫幅畫就話要提倡戒毒啦，跟住又要校內又要畫幅戒毒嘅 banner 咁樣咯，跟住就勁突然間咯，即係上年同埋前年都冇試過咁樣，就因為太空遊出咗嚟先會咁咯，不過我覺得確實危害幾大嘅。啱啊！即係我哋身邊冇人食啦，但係我覺得你食毒品係自己事咯，你唔好陀衰家咯。即係你特別係我想叫少少想鬧埋嗰啲火車頭，我真係好咩嚟㗎？火車頭即係一路行一路食煙嗰啲人，就有少少我唔想咁早死啊！你唔好周街吸好唔好啊？噴煙啦，我唔想食咁多二手。我想講，我會反晒白眼咯，嗰啲喺街上食煙嗰啲，即係你要食你自己死就算啦，你唔好累埋我去死，我唔想咁快死住先。我本來身子弱噶啦，你仲要俾咁多煙我，即係本來60歲，唔係本來係咩啊？男性平均年齡係80啦，跟住我自己就淨係可以70啦，跟住你再俾埋啲二手煙我60啦，之後退休金都未攞到你死啦。係咯，即係仲要食幾多垃圾食品啦？50歲未賺到啲錢，個享福已經死咗，中年逝世啦，真係。啱啱咪有好多戒毒講座出現咗嘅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咁佢就去咗我表妹間學校啦。跟住我表妹間學校有個 MK 仔啦，佢就喺度扮嘢啦，就話我呢個我食過啦，我覺得一般般咯。跟住之後，可卡因，我覺得太 dry 啦，太 dry 啦。可樂英，一般。鴉片，I like that is the best in the 毒品咁樣。大麻，加拿大嗰啲純啲，好平啊你哋，即係咁樣啦。跟住之後佢就俾人捉咗，俾訓到捉咗去啦咩咯。但係實際上人哋知道佢一定係冇食過咯，最多都係食煙飲酒咯。
要你亂講嘢啦。跟跟住之後我表妹就係隔離目睹全程咯，跟住我哋就喺度笑佢咯，跟住就同我講啦，跟住我就喺度笑咯。嗯，傻閪，唔係我哋要尊重人哋嘅意願。係，即係你都係咁講啦。咁企硬唔剔嘢，咁觀眾們你哋想食咧，我哋唔阻止，我呼籲大家唔阻止你哋食啦，但係即係呼籲大家就係盡量少食啦，你食少幾支又多幾年命咯。係啦，我哋你啲命要留落嚟我哋享福嘅。我哋唔係我哋呼籲大家唔好剔，and then 香港剔都係犯法嘅。係就係企硬唔剔嘅，drink 嘢就得啦。唉， OK，呢個就係佢 list 咗嘅新聞啦。咁有冇少少大家都幾深刻嘅新聞我哋佢冇 list 出嚟？可能食下就說走就走咯。 Oh my god！係邊種酒啊？離世嗰種定係飲酒嗰種啊咁一定係離世嗰種啦。 ？Oh my god！呢個就係要睇翻上一集咯，但係我好似剪走咗咯。咩啱啱話你個咪冇咗聲咯？哦，好似不過就係剪走咗成段咯。最 juicy 嗰 part 俾人轉走咗。係啊，咁就大家事後再 follow 我哋 IG 啦，就會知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呢幾個我哋啱啱講嘅，就係佢 list 咗出嚟嘅新聞啦。咁有冇邊幾個佢冇 list 出嚟嘅新聞，你哋都想放入嗰個名單度咧？大埔火災呢個 of course 要放入去，真係要，可能佢係因為太近啦。唔單止太近，而係係太近，所以冇放入去咯。哦，你話呢個太近，係啊，即係唔係近我哋個地方啦，係 I mean 時間同佢嗯哼，同我哋年尾太近就冇統計到入去咯。我覺得真係大部分好大影響咯。係啊，即係好痛心咯，成件事。同埋會令啲人咧會去重新去重視呢個消防嘅問題咯。同埋即係以前好興講咪就係鬧啲消防員咩翻二放一啊，翻到去消防局又喺度打排球啊，又打籃球啊，又唔做嘢啊，跟住而家就鬧佢，之前就鬧啦，跟住而家就話對比起消防員咩經常有嘢要做，更加上消防員一直喺消防局入面打排球咁樣，就係話即比喻即係希望冇咁多，冇咁多火災或者意外咯。即係你打排球好過你成日出去，即係你打排球嘅時間越多，就等於香港越其實唔少意外。係，佢哋最主要係即係想大家都想香港呢個社會係平平安安，冇咁多災係，難。同埋呢件事搞到成個香港嘅社會都比較低迷咯，大家嘅心情都唔好咯。即係我都有好多 friend 啊，都話睇咗個新聞之後就好心噏住啊，又會睇到喊咯。特別係我覺得最心噏係將一個人活生生嘅人啦，就俾火災活生生咁燒到變成灰燼咯。嗰一下我真係好痛心。因為我哋係中國人係講究呢個入土為安噶嘛，但係你燒嚟灰就即係可唔可以 cut 咗呢段？可以。可以，我哋而家講下講次終極太人咁有冇其他嘅新聞你哋想放入去咧？我係會想放呢個，呢個唔係新聞啊，呢個唔係，因為呢個唔係一單新聞啦，係我覺得今年學生嘅自殺率或者係青少年嘅自殺率係提高咗好多咯，即係暑假前嗰排啦，係勁多嗰啲青少年自殺嘅新聞咯，跟住就可能即係印象中就係可能隔一個禮拜有一則啊嗰啲啦，就勁多咯，跟住就勁心諗，唉，好彩我身邊未有朋友或者係我自己都未咁消極咯，就即係可能因為而家嘅教育嘅政策就改咗啦，跟住可能唔知關唔關事，反正就可能壓力就大咗啦，跟住搞到青少年嘅心態就承受唔到啦，就覺得唔係我唔知，因為我冇實質嘅數據啦，但係感覺就好似今年嘅自殺率多咗咯。因為一直見到嗰啲新聞，係因為有 follow 開嗰啲咩香港01嘅 social media 啦，咁就見到好多呢啲新聞咯。我會覺得即係其實係差唔多年紀嘅人，但係會係咯，喺呢種壓力下，即係佢哋自殺係真係係啊，即係你可以明顯睇到呢個頻率係會大咗好多咯。係啊，
即係 of course 而家暑假完咗啦，都未見到有咁多嘅，但係之前嗰排嗰段時間好多咯。臨近考 DSE 嘅時候咯，唔係啊，DSE 完咗都見到好多。可能更加唔想面對考完之後。即係可能或者呢個咩啊？佢唔成績理想係唔係個個人都係 DSE 咯，係啊，純粹可能真係學業壓學業力大。壓力大，同埋生活壓力都大咧，同埋而家嘅環境更多嘅地方可以去 bully 人哋咯，所以就可能種種因素啦，同埋更加多情緒病嘅出現啦，所以就希望各個嘅家庭可以留意自己嘅孩子咯，就起碼即係俾唔到實質嘅愛都可以俾到少少陪伴咯。即係咁咪而家實質因為呢個即係 I mean 物質上嘅愛，sorry。即係咁講啦，而家呢個因為經濟都蕭條啊嘛，所以你家長嘅陪伴其實都少啦。咁你咁會好少時間去了解自己嘅孩子噶嘛？咁就有即係少咗屋企人嘅支持。咯。同埋善良啲咯，我覺得重點係朋輩可以朋輩要善良啲咯，係即係唔好可能見到佢可能有少少卡卡地嘅就 bully 佢就唔係幾好咯。 Is you 咁即係有冇其他？仲有冇其他想放入個 list 度？冇。咁我哋覺得今年大家對自己嚟講，今年最深刻嘅頭三執，你哋覺得係邊個？第一個一定係大埔火災都我係。agree。 Yeah, agree。第二個咧，第二個我會放係日本地震傳言咯，即係我看見的未來龍樹兩個，哦，有冇意義？我會揀大阪冰皮月餅。我都冰皮啦，因為我好中意食咯。我都係。我第三個先係大阪啊，唔緊要啊。唔係咁啊，有個我哋有係咪第二個係因為你嘅外賣？咩啊？乜嘢啊？我第二個係佢第二個係日本地震啊！哦，sorry。有冇聽㗎？啱啱先講完。我哋排名不分先後嘅，係想揀三個深刻嘅啫。OK，咁即係大阪冰皮月餅，我所看見嘅未來。唔係，係大阪冰皮月餅，係大阪冰皮月餅同埋日本地震。日本地震傳言，嗯哼，同跟住之後就係大埔火大埔災。火災。咁就呢個係對我哋三個比較深刻嘅新聞新啦。聞咯。咁就有咩漏咗咧？或者係覺得我覺得呢個唔係唔啱咯，都可以歡迎嚟揾我哋噶。咁係首先你要 follow 我哋嘅 IG 啦，就係 hea 住講 hea 住聽啦。咁有咩即時嘅私信咧，我哋都會喺上面去投放俾大家知啦。咁今集就差唔多啦，咁就新年快樂啊大家！我哋咦唔係我諗住話新一年再繼續見，再繼續聽啦。我哋播嘅時候已經過。係咯，咁我哋今年啊，我哋繼續就聽我哋嘅 podcast 啦。咁拜拜啦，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